今日係冬至，所謂冬大過年，我屋企提早2日已經食咗飯啦，所以今日就可以同大家分享我食咗乜嘢冬至飯。我哋今次去咗漁人碼頭一間酒店嘅中餐廳，佢俾咗一間房我哋，呢間房有一個露台，可以出去睇下夜景。呢度對正澳門嘅友誼大橋同埋澳門大橋，仲望到港澳碼頭添。除咗做冬嗰日仲係我媽咪生日，所以大家都飲多一杯。開飯啦！逢年過節當然要有燒肉啦，今次係紅運乳豬全體，2隻乳豬燒得相當鬆脆，味道調得啱啱好。生日要食伊麵，加上我爸爸好鍾意食龍蝦，所以點咗呢個薑葱焗龍蝦伊麵。跟住呢個呢係煎焗鮑魚拌桂花瑤柱，中間嘅係瑤柱炒桂花翅，旁邊嘅鮑魚係煎焗嘅。我覺得佢落咗少少照燒汁，都相當惹味。跟住呢一個係碧綠醬黃炒花枝帶子，所謂嘅碧綠，佢用咗蜜豆同埋西芹。跟住每人一盅燉湯，係雞松茸螺頭老雞燉海參，啲湯相當清甜。所謂無雞不成宴，冬至當然要食雞啦。今次食豉油雞，肉質同埋味道都好好，今次成隻雞都食晒啊！跟住就到魚啦。今次呢條東星斑去起咗骨，喺下面係蛋白同埋火腿，真係啖啖肉，啱晒老人家食啊！跟住到蔬菜啦，係魚腐杞子浸時蔬，主食係呢個福州燴飯。甜品方面有呢一個香芒糯米糍，裏面係忌廉同埋芒果，我覺得好好味。話明生日當然有蛋糕同埋壽包啦，最後仲有水果同埋冬至一定有嘅湯圓，今次係陳皮紅豆沙湯圓。食過冬至飯，大家都健健康康、甜甜蜜蜜。